風信子今集就同大家深度體驗茶農家生活文化，仲會試下當地最特色嘅玉露茶漬飯御膳。生態攝影師馮漢成就會分享有關於外地嘅生態攝影，仲帶咗啲好靚嘅相俾大家欣賞添。而全新一個專題系列就有新德利利帶我哋去印度，首站就會先去睇下佢哋最出名嘅2種工藝紡織同埋鑽石。我哋就要請教下生態攝影師馮漢成阿成。Hello， 阿成你好。好啊。不如同大家講下你最中意影啲乜嘢啊？我最中意係影雀仔嘅。第二類嘅話，可能係淡水魚。淡水魚點影啊？因為我自己覺得淡水嗰個環境咧係好少人會望到水底嗰個風景啊，可能魚為即係比較為多，但係可能都會有其他兩棲類啊。唔使潛落去噶嘛，係咪淡水？可以潛嘅，即係通常都唔會好深嘅。有深就唔深，但係如果我可以影到、拍攝到或者觀察到，都係比較淺，可能大概10零20 cm。喂，但我知道你有啲相咧係帶咗上嚟咧，就俾我哋估下究竟係喺邊度影嘅。咁我哋就嚟睇下先啦。呢個唔係平時壽司店，唔係嗰啲嚟嘅，唔係嗰啲嚟。啲三文魚有好幾種，呢條係發情緊嘅雄性Pink salmon，即係粉紅三文。但係就咁睇，就咁睇個 background 係其實好難估嘅。好難估，我去得好近影咯，只可以話呢個。咁咪真係北海道咯。嗱，講緊個 logic 咧，就因為其實好多地方都有，但係我唔 sure 嗰啲地方嗰個成功率有幾高。哦。但係呢個地方成功率好高嘅。唔高啊，但係近咯，因為個機票平啲。OK。好啦，我見到咧有張相咧就睇到咧，其實咧有啲乜嘢唔同類型嘅魚啦，呢個烏頭咁樣嘅，好似烏頭咩樣㗎？另外一種三文魚。兩個問題，但係你嗰一次係特登去，淨係為咗影三文魚嘅。係啊。全心全意得一個目標，就係三文魚。你有咩天氣去㗎？嗱，影三文魚咧就要配合到佢回游嗰個時間。回魂我就聽過，回游我未聽過，真係。轉壽司我都聽過。嗱，因為三文魚係屬於一種會遷徙嘅魚嚟嘅，由呢個大海翻去溪流裏邊。就產卵。產卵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我揀咗呢個秋天嘅時候去翻嗰個河溪裏邊，就等佢會唔會有一個好大規模嘅回游。我哋仲有咧你其他嘅相咧就係你帶咗一啲裝備。有2樣嘢可以分享到。第一件事就裝備可以睇一睇啦，就係有部防水嘅相機啦，有個潛水殼。但係要住喺嗰度先可以影嘅。係唔需要㗎。我見到你有張床，我以為要喺嗰度3日3夜咁抱住啲三文魚回游先可以影，唔使嘅。係啦，其實好多其他人都係揸車經過，見到 Google 即係見到地圖上面有一個 highlight， 咁啊去睇一睇。我知道其實你仲有好多其他動物咧影咗嘅，咁啊留翻下 part 咧，你同我哋詳細啲講下好嗎？冇問題。頭先我哋咧就睇咗阿成咧去咗北海道影呢一個三文魚啦，即係一個好偏門嘅活動嚟啦。係，因為我多數都係食為主。我想問你嗰次有冇食三文魚啊？係有嘅。哇！不過有分別嘅，嗰個係養殖嘅。但係跟住嘅，即係我哋再玩下一題嗰啲動物係唔食得噶嘛？唔食得，唔食得。受保護嘅會唔會咧？睇下係咩嚟啦？紅喉潛鳥。係。咁究竟呢度係邊度啦？我就要估下。係啦，估下啦。我覺得咧係 A。即係我同佢傾偈嘅時候，聽到有提過挪威呢2個字，所以我覺得係啦。答案係挪威。但係嗰度係咪都算係呢個雀仔都係幾常有咧？常有㗎，見到佢生咗個仔就難少少，所以生態旅遊咧，我覺得好玩嘅地方都係呢個㗎。佢呢個叫咩名咧？呢隻咧叫做紅頸反撲雲，呢個就 artistic 少少啦。即係頭先嗰隻嚟嘅係。嗰個物種嚟嘅，但係呢個咧，你見到佢個背脊咧2條金金地色嗰個斑紋，就代表咧佢其實啱啱出世冇幾耐嘅幼鳥嚟嘅。嗱，圖鑑又有寫㗎，即係就會講咗唔同羽毛嘅顏色咧，就係男仔、女仔或者幼鳥。其實可能你就係嗰本圖鑑咯，係冇錯，可以一齊去。咁你跟住下一個咧，就係你睇下先，呢個咧個狀態，左手邊嗰張咧，其實就係影嗰個潛鳥嗰個狀態。就要擔遮嘅。嗰次落緊雨。但係第2張我見到好墟冚喎。第2張墟冚咧就係岸邊都係嗰個海鳥、海鷹嗰個繁殖個島嶼，成萬隻喺你面前飛過又好，喺度叫啊又食啊。不過有一個唔係幾好嘅就係佢糞便都多，都比較，所以都仲有擔遮嘅。有啲異味嘅，擔遮都係有人會咁做嘅。咁去生態攝影咧，其實最緊要注意啲咩？係啊，就好似頭先咁講，個人啊都要喺個野外裏邊咧，所以就要對抗嗰啲天氣嘅變化，嗰個防水防沖嘅風褸都好緊要啦。第2樣嘢就係盡量嗰啲行裝咧都簡化同埋輕量化咯，都一樣係。
即係譬如揸車去，咁住酒店咁樣，可唔可以去到啲行程咧？就難啲嘅。絕對可以嘅。其實我自己不嬲成日見我露營咧，佢真係好中意瞓一來露營，二來都係比較經濟實惠。係，都係嘅。咁你喺呢啲生態攝影嘅 trip 啦，你覺得係要抱住一個咩心情或者咩心態去影？因為有時你真係天有不測之風雲啊。冇錯，而家我其實多數都平常心，因為好多時就係講緊哇嗰個天氣唔同咗，啲魚少咗，我真係控制唔到喎。嗰個心態就係講緊要體驗個大自然，認識個大自然。WADA 真係要，哎呀太過繃緊，一定要影到張相，而且又唔係工作，我都係去旅行啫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最好嘅話咧，你問我咧，應該帶埋阿成呢個人肉圖鑑去嘅，就其實有啲似當地導遊咁樣嘅角色啦。其實你可以考慮做嗰個導遊啊。我可以考慮㗎。下次等你開團喎。係啊，你可以開一個唔係瞓即係帳幕嘅團，咁我哋就會參加㗎啦。冇問題，唔使酒店。係啦，酒店豪華生態旅遊團。可以。係好，做俾你。等你開。